Hi, I'm Alan Wong. I'm an anchor and reporter at ABC 7 News in San Francisco, and I'm standing in front of the Chinatown Gate in San Francisco. It's a symbol of the establishment of Chinese communities across the U.S. and the many struggles Chinese immigrants have faced and continue to face in order to succeed in the U.S. One common struggle that may be encountered by Chinese immigrants and receives very little attention is depression. Depression is a mental health condition that can be an obstacle to adapting successfully to life in the U.S. Yet the problem of depression receives very little attention due to the stigma and discrimination associated with mental illness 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It also receives little attention because little is known and reported about how Chinese individuals experience and express depression, which can be different from the way in which other Americans experience and express depression. As a result, both the professionals who provide services to the immigrants and the immigrants themselves have difficulty with recognizing the signs and symptoms of depression, which can be the first step in obtaining appropriate mental health care. A team of Chinese American professionals and community members in the San Francisco Bay Area created the educational film about depression that you're going to see. It's their hope to bring awareness, wellness, and prosperity to the Chinese American community. Hello， 大家好，我係 Mina 李適平，係 KTSF 26台溫馨全萬家同埋華人重刊嘅主持人。喺美國嘅華人社區，憂鬱症係一個好嚴重嘅健康問題，但係佢並冇得到重視。好多人，尤其是對新移民嚟講，佢哋唔係好了解憂鬱症嘅症狀同埋佢嘅治療方式，結果就令好多人呢就要自己受苦，而得唔到專業嘅護理。憂鬱症係一種好常見嘅精神疾病。咁移民咧就特別容易罹患憂鬱症喎，因為咧新移民咧就要面對好多新嘅挑戰，佢要接受呢個新嘅語言同埋文化，又要揾工，而又得唔到足夠嘅支持。咁而華人嘅獨特文化背景咧，亦都令好多人呢就係對憂鬱症同埋精神病咧就產生誤解，同埋覺得羞恥。咁好多人呢，就等到問題非常嚴重嘅時候呢，先至尋求幫助喎。咁好多時呢，就去到佢哋已經冇辦法做嘢、讀書，亦都冇辦法照顧自己或者屋企人嘅時候呢，先至揾人嚟幫助。憂鬱症嘅治療呢係有效嘅，佢幫助好多人重拾信心，令佢哋嘅人生道路更加成功。我而家邀請大家一齊嚟收睇以下嘅片段，等大家更加了解憂鬱症同佢嘅成因。令我哋更加願意嚟到幫助我哋自己、屋企人同埋你哋嘅朋友。我哋勇於面對憂鬱症，並且得到及時嘅治療。哦，黃太啊，係啊，我係陳姑娘，係公共衛生嘅護士，今日嚟探你。係，我都等咗你好耐㗎啦，入嚟啦，你坐嚟呢度啦。坐呢度。好啊。你好嘛，黃太。咪又係咁。你係陳姑娘嚇？係啊，我係陳姑娘。陳姑娘，你有冇見過我哋好似呢啲咁，我哋啲老人家住得咁屈質嘅地方㗎？有黃太，我呢成日都有探好多老人家㗎。咁有好多咧，都係好似你咁樣住喺呢啲政府資助嘅老人宿舍。我係一個死咗丈夫嘅老人家。我一生嘅工作就係照顧我丈夫啦，照顧我啲仔女啦。咁而家啲仔女又大晒啦，我丈夫又死咗啦，我又覺得再咁生活落去冇乜意思。我哋而家唔需要照顧人啦，所以我生活好似冇乜目的咁喎。你啲情況都係好困難。係啊，我好孤單㗎。我時時一個人坐喺度諗下，係咪我就咁坐喺度坐到死呢？咁我都係咁樣諗㗎。你喺度住覺得好孤獨呢？係啊，我唔中意出去嘅，唔中意出街。我一路都冇學英文，咁所以出去如果見到啲外國人，
我就唔知道點做噶啦。咁你有冇朋友同你傾下偈㗎？哦，嗰度屋外嗰邊有個太太，我有時同佢傾下嘅。其他嗰啲人我唔中意同佢哋傾啊，佢哋好煩啊，好大聲，好嘈啊，我唔中意。咁如果你需要揾人幫嘅時候，你會問邊個啊？我好少揾人幫㗎。我屋企如果要清潔地方，乜都係我自己做㗎。我好怕麻煩人嘅，我唔想人哋幫我。點解呢？我唔想負累人咯，因為我都唔會叫我啲仔女嚟幫我。我經濟又唔係幾好啦，冇乜錢啦，咁我就係咁生活咯。我好怕負累我啲仔女，我唔想佢哋知道，所以我咪一個人自己喺呢度咯。年紀大咗，老人家仔女幫係應該㗎嘛，係咪？我唔想叫我啲仔女嘅，我都好耐冇去佢哋度噶啦。啲仔女佢哋有佢嘅事啦，佢返工又好長時間，佢湊啲孫，咁邊有時間嚟理我啊？我唔想佢哋負累佢哋啊，我情願自己嘅啫。喺中國嘅文化裏邊，佢哋係講要孝敬父母。不過我時時同自己講啊，嚟咗美國，樣樣嘢都唔同噶啦，千祈唔好咁諗啊。係啊，即係移民嘅老人家喺美國生活咧，係真係好唔同噶。我好耐冇去見我啲仔女啦，我唔想麻煩佢哋，我又唔得同佢哋湊啲孫，咁樣咧，佢哋又走嚟走去，我周身骨痛噶，去一次，咁所以咪唔去咯。咁啲仔孫咧，啲孫咧又唔講英文，同我講唔埋嘅，我就覺得佢哋又唔聽佢哋嘅父母話，更加唔會聽我話啦。當然啦，年紀大咗，去湊啲細蚊仔都係好困難。咁你而家每日自己點樣照顧自己啊？我為自己，我時時都唔記得嘢嘅。我試過煮嘢食啦，唔記得熄火，我燒爛咗幾個煲噶啦。我嗰啲鄰居話我就嚟燒屋噶啦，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好多嘢唔記得，唔單止係唔記得熄火咁簡單，我好多嘢都唔記得。黃太，或者我哋應該要注意下你記憶力方面嘅問題。就你有冇唔記得食藥㗎？我有個藥盒嘅，咁但係咧，我啲藥咧係俾我血壓啦，同埋膽固醇嘅。不過我好多時到天黑啦，又唔記得食，有時甚至要第二日先至睇下個藥盒，又冇食到。咁樣你注意力方面呢？我唔能夠集中注意好多嘅。嗱，好似睇電視咁啦，睇新聞，睇完頭睇到尾，咁我就唔記得頭講咩噶啦。咁樣瞓覺方面呢？瞓覺我好難瞓得着噶。就算瞓得着，醒咗之後就瞓唔翻噶啦。咁樣你啲瞓覺嘅問題咧有幾耐啦？好多年咧就都係有時得，有時唔得，有時瞓得着，有時瞓唔着。不過呢幾個月咧，好似差唔多晚晚都係咁喎。咁樣咧瞓得唔好咧，都係好多老人家都有呢咁嘅問題㗎。咁即係如果係
偶然發生呢，又唔同啦。但係如果你時時都係有咁樣呢，就會影響你嘅免疫嘅系統方面，咁樣呢就會導致到其他身體上邊有其他毛病出現。咁你而家胃口點呢？我胃口啊，唔係幾好啊，我唔食得幾多嘢㗎。不過我成日覺得好攰，又冇乜精神咁樣，冇乜精力咁樣㗎。咁有冇其他啲身體上嘅問題呢？我個周身都骨痛，有時啊關節痛啦，有時啊背脊痛啦。咁我覺得我就或者有一日我都唔能夠照顧自己，我好擔心。我又覺得我自己係冇用嘅咯。嗱，黃太啊，你咁嘅身體嘅情況咧，都有好多問題。咁你情緒方面又點呢？你有冇情緒方面嘅問題啊？我咧就久唔久我匿埋會喊噶，我又覺得好閉翳咯，我又閉翳我啲孫，又閉翳我自己身體咁唔好，又閉翳樣樣嘢我都閉翳嘅。咁我覺得我自己冇乜希望，人生冇咩意義啊。咁我時時都係好傷心嘅。我係咪同你講得太多嘢啊？我從來冇講俾人聽㗎。你能夠今日嚟同我講嘢，我覺得好開心㗎啦。黃太啊，我係想睇下點樣可以幫下你啊嘛。你繼續講啦，你講多啲俾我哋聽咧，係好㗎。我成日都好擔心，我擔心我啲仔女啦，我又擔心我嘅身體啦，咁我又覺得自己好冇用啦，咁繼續咁樣生活落去，我又唔想煩我啲仔女啦，我好驚咧，我仔女最後都要送我去療養院㗎，我唔想去㗎，不過我又唔想連累我啲仔女，我諗最終我都係要入療養院㗎啦。我明白。我成日都諗翻以前啲嘢，我又諗到我哋好艱難嘅日子，成日個腦都係轉嚟轉去，咁我咧個心情咧好唔穩定㗎，我好唔平安㗎。黃太啊，你而家面對一啲係好困難嘅情況，咁你有冇做一啲喜歡做嘅嘢可以放鬆一下？有啲咩特別你喜歡做㗎？我以前咧有幾個朋友，我哋會出去行下公園嘅。不過我周身骨痛，我又驚住會跌親，所以而家咧我就冇去啦，我就留喺屋企啦。咁有時我舊時好中意睇電視劇㗎，但係而家連呢個興趣都冇埋啦。阿黃太啊，你有呢啲咁嘅情緒嘅問題咧，有幾耐啦？自從我丈夫死咗之後，都有1年咁耐㗎啦。黃太啊，咁過去幾個星期內咧，呢啲咁嘅情緒問題咧，影響你有幾大啊？都每日我都有呢個咁嘅感覺，都係覺得好擔心，好唔開心。黃太，我好多謝你今日咁詳細咁樣講俾我聽你嘅情況，仲有啲咩其他你可以講俾我聽嘅咧？有時我感到好模糊，有時又感到好混亂，咁我有時又覺得自己唔知喺度諗緊啲乜嘢，咁我就覺得我係咪有啲黐線咧？有啲神經質咧？我有時又聽到個耳仔嗡嗡叫嘅喎，係咪我有咩問題啊？你唔係黐線。你嘅情況咧就係你最近又失去咗你嘅伴侶啦，你先生過咗身，咁同埋你又即係啲仔女又好忙，即係唔可以照顧你，咁同埋文化又有問題啊，大家嘅價值觀念又唔同啦，就算同啲孫啊都係價值觀念唔同，譬如你經濟又唔係咁好啦，身體又有問題啦，
咁即係面對住文化嘅不同啊，咁其實真係好多壓力㗎。咁你又覺得好孤獨，咁同埋咧你又冇一個好好嘅互助嘅聯網俾你，咁你有時自己覺得好即係好無聊啊咁樣。咁呢啲咧都係好多時老人家咧都有啲咁嘅情況㗎。咁你當然唔係黐線啦，咁我哋好多老人家都會有咁嘅感覺㗎。我仲有一個問題喎，你有冇諗過想傷害自己㗎？我冇諗過傷害自己，不過我就有時會諗下，我會幾時死呢？黃太啊，我想俾你我初步嘅評估，你係有情緒啊同埋身體上嘅問題，咁我覺得你呢就係有憂鬱症。憂鬱症？黃太啊，你呢面對係好大嘅壓力。咁呢壓力咧都可以導致到你有憂鬱症。咁有啲人咧就係遺傳都可以導致到憂鬱症。嗱，一般年輕嘅人咧，佢哋如果係面對好大壓力咧，佢哋都可以有咁嘅反應，有啲憂鬱症嘅反應。但係好多時咧，年輕嘅時候咧，佢哋可以即係自己即係可以解決呢方面嘅問題啦。但係當我哋年紀大咗之後咧，我哋身體啊同埋我哋嘅情緒啊〜腦海啊，都係比較有強大啲嘅反應。我以為呢啲問題只有老人家先有㗎，我都唔知道原來好多人都會有呢個咁嘅可能性嘅，憂鬱嘅可能性嘅喎。黃太啊，你呢啲咁嘅症狀咧，係可以同即係年紀大咗有啲關係，但係咧亦都係同有憂鬱症嘅關係嘅喎。黃太啊，即係咧，如果有呢啲咁嘅情況咧，令到個老人家咧唔可以做翻佢哋平常日常生活嘅活動咧，咁呢啲係對佢哋影響好大嘅。如果係有咁嘅情況咧，我哋咧就係喜歡佢哋能夠去研究下，睇下佢哋係咪有憂鬱症。黃太啊，我想你咧入嚟我哋嘅健康診所嗰度見下心理治療師。咁樣咧，佢哋可以調查下你係咪有憂鬱症咧？如果係有嘅話咧，佢哋可以解釋俾你聽，有啲咩選擇去治療，減低你嘅症狀。同埋咧，佢哋都可以檢查一下，睇下係咪你身體有啲乜嘢問題，導致到你有呢啲咁嘅症狀。我唔想人哋知道我有心理上有問題㗎。唔係一件羞恥嘅事嚟㗎。因為呢個問題唔影響我，唔會影響我好多啊！我都忍咗咁耐咯。即係咧，我哋呢啲咁嘅症狀咧，係唔容易去解決。即係就算係咩年紀都一樣係咁困難。咁同埋咧，呢啲咁嘅症狀咧，佢唔一定可以自己消失㗎。咁我哋治療咧係有效㗎喎。有好多人咧，如果佢哋得到治療咧，佢哋會好轉㗎。但係咧，有好多老人家咧，佢哋又唔知道憂鬱症係乜嘢，亦唔知道有啲咩方法去可幫助呢啲憂鬱症。嗱，如果佢哋係唔揾治療方法咧，咁佢哋會可能繼續每日都仲係咁樣諗佢哋嘅問題啊，甚至乎會感覺到好失望、無望嘅感覺。真係有得醫嘅咩？咁樣係乜嘢嘅醫療嘅方法啊？治療方法咧係好多種㗎，有啲咧係包括喺活動方面啦，例如運動啊，或者喺社交方面啊。有陣時咧，即係飲食方面咧都會有影響㗎喎。咁有啲人咧又會參加一啲輔導㗎啦，咁可以學下點樣去解決面對我哋嗰啲即係壓力啦。同埋咧，有啲人咧又喜歡參加啲互助組喎。咁食藥咧，亦都有幫助。有好多人咧都唔知道憂鬱症咧係一種病徵嚟㗎。咁係可以治療嘅。咁例如好似糖尿病啊咁樣，用藥物咧係可以控制嘅。咁當然啦，每個人都可以選擇佢哋唔同嘅治療方法。最重要一點咧，就係開始去找尋治療嘅方法。不如我介紹你去俾我哋一個治療師啊，心理治療師啊，好嗎？好啦，我去試下啦。我一陣打電話俾你啊，話俾你聽個約會係幾時啊？好啊。嗱，呢度有一份小冊子，咁入邊咧就有一個清單係講憂鬱症嘅清單。咁
咁你咧可以用啲時間咧去睇一睇，去填下睇下邊啲係適合你嘅。咁到你去見心理治療師嗰陣時，你帶埋去啊。好啊，唔該你，我會照你嘅話去做噶啦。你可以享受你嘅安閒生活，你可以有一個光明同埋充滿希望嘅將來。你可能有時感到傷心同埋絕望，但係為咗你嘅家庭同埋你自己，你有責任同埋能力去改變。如果你有某些好似黃太同埋葉生嘅症狀，你要講俾你嘅家庭醫生、社工同埋任何心理健康嘅專業人士，你話俾佢哋聽你嘅症狀同埋壓力，要求轉介去心理治療師。如果你嘅症狀令到你感到不安，有傷害自己嘅想法，請立刻尋求專業人士嘅幫助。你可以致電24小時嘅防止自殺熱線，三藩市中文熱線係415-781-0500，全美免費中文熱線係1-800-273-8255。要積極尋求解決方法，咁就可以成功同埋開心走出困境，光明在望。